10蚊3包啊，好似抽翻咗上網。好，咁上去啦，我哋咧攞5包米，咁我哋上收翻牛艇會，有一個木山，即係佢住喺香港仔。阿姨嚟啊，佢唔係話你哋垃圾，你話你在座各位都係垃圾。發生咩事？阿水 Sir 又唔關你事係咪呢壇？呢壇唔關你事啊又。我覺得有特色嘅，睇下幾有特色先我哋。哇！呢句好盡喎，加呢句咧。我上緊咩堂啊？係啊，邊個叫你入嚟㗎？邊個叫自己跑得慢啊？你跟住後。邊個計？呢度 Alan 演示一下佢點樣落呢個玉桂山呢個位置，幾 smooth。完咗呢個位置之後，我哋就會落去鴨脷排裙邊。今日路線嘅重頭戲，捆晒成個島。咁上一季我哋咧就捆咗半個島嘅，今次捆晒成個島啦。今日咧我哋呢個鴨脷排咧係必須有個教我哋帶領嘅，所以自己行咧要小心啲。危險警告！濕腳嘅可能性。係。哇！你睇啲人咧，先勝利手勢咧。我哋做個動作。快啲走！咁我哋之後沿途經過都係裙邊沿啊。如果真係約埋朋友嚟行咧，落腳位都好多。喺走喺低位嘅時候，注意安全啦，同埋啲海浪打埋嚟。有需要可以戴埋手套㗎。幾開心，你睇下佢哋懷住愉快心情喺度裙邊，好 enjoy 啊！佢哋期待咗好耐啦。海洋公園冇機會去啦，上少少先啦，跟住咧我哋再過啦。加過唔到啊，因為繼續翻入，我哋揾咗成個啊！係啊，我哋一半啊，一半嘅島啊。仲有半個島，你都濕咗一半啦。你一半濕咗，一半未濕。我哋而家行一埋呢條女鬼手岩呢一邊，返埋呢一邊先。望腳位啊，望腳位。掹實啦，掹實隻手，掹實啦。手掹繩啊，手掹繩。掹繩啊！呢個位置好好笑，就係成班友未落，就壓支壓住。探隻腳落去，探隻腳落去。你手你掹實條繩先有力㗎。落到咁辛苦，睇下上面嗰堆人，睇下呢幾個。唔係本身我估。揀什麼啦？我哋跟住行條木板路啦，呢度。幾卡食。咁我哋鴨脷排之旅就去到呢度為止啦，拜拜。